係，大家早晨，又係我啊！睇到咁嘅畫面就知道今日有 race 啦。呢個係我哋今日嘅 driver Adi Edward。載完咗域多，梗係食返嘅早餐啦，兼埋打包添。食完早餐就直頭鏟去 race site。咋林揾返個位先，睇下邊度可以擺低啲嘢，準備下。問阿 Chris 咩心情啊？佢話我知好忙。問下阿 G 先，佢話好眼瞓喎。再問下我個耳朵啦先，問佢咩心情，佢淨係對我笑啫，你就知啦。阿啲都係笑。呢度開始，佢哋就自己各有各忙，準備下自己需要嘅嘢。準備完，梗係搵人影相啦。再影相，見到人就影相，都係影相。捉住人就係影相，再影相。見到熟人再影相，捉到人再影相，影得七七八八，終於 race start 啦！加油加油！等你哋返嚟，拜拜。